好溫老師，各位大家好，首先恭喜你有新作面世，咁等咗好耐㗎啦，第幾首歌啦？唔記得咁多啦，記得出咗街嘅作品咧，我相信有超過100首，係啊，咁唔呢一多啦，30幾年喎，你咁後生嘅，同你一樣咯，同你一樣。咁人哋咧就多產作家，我好似唔好講呢個字好肉酸，小產作家。出世過啊！多謝，又謝啲下埋啲老友記呢度啊，好多都知道我係寫得好慢嘅，有陣時因為一句或者一個字咧諗唔通，我就企喺嗰度塞車㗎啦，塞一日又有，塞半年都夠膽嘅。我都知你要求好高㗎啦，希望做好。咁咧就趙振宇又係好奄尖嘅，咁但係點解臭味相投啊？點解你兩個可以合作到？有冇火星撞地球啊？冇喎，嚇，真係冇喎，大家都係一樣奄尖嘅人，係啊，都係咁奄尖，咁你變咗就好啱聲氣。好啱聲氣，佢又好心急嘅，咁有乜嘢？有陣時好心急，要即刻教佢調啊！對你心急，對自己就唔心急。好啦，咁我哋講下兩首歌嘅特色先啦嚇。講第一首，首先就講第一首啦。杜甫寄之建金門啦，咁嗰個歷史背景，你麻煩你又講下啦。哇！呢件事係一件好大嘅事嚟嘅。喺戰國嘅時間咧，可以咁講咧，就係到秦王差唔多統一六國之前咧，一件好轟動國際嘅大事。之前有件事咧，就係長平之戰，咁就將趙國嘅兵將40幾萬全部殺晒。然後咧今天仲可以揾到遺址㗎，喺山西嘅。咁嗰啲人咧就斬晒個頭，咁就放咗喺嗰啲咁嘅山頭嗰度咁啦。咁趙國因為咁樣咧，就全個國家空虛。咁呢件事當然啦，三家分晉，就將晉國咧分咗，係咪呢個趙國、韓國同埋魏國。咁呢3個國家就啱啱秦國出關最重要嘅地方。你呢3個國家如果唔滅咧，佢冇辦法去攻打山東六國嘅。故此嚟講咧，對於呢個嘅魏國咧係心驚膽跳，因為人哋前面已經已殺咗40幾萬啊，不斷俾信你啊，打單信嘅威脅信啊，日日電話話俾你聽啊，話急 call 你，嗱你唔好搞啊，你唔好參與啊。你參與親咧，同佢差唔多咋，所以嗰個魏王呢個咧，其實係杜甫記咧係一個劇本嚟嘅。我有大概6至7場戲到，呢個係最美一場戲嚟嘅。所以咧，嗰隻鸚鵡喺度話：出邊嚟啦，出邊嚟啦！唔係我講㗎，我反應翻啫，就驚到嗰個秦王咧不得了啦，鸚鵡都要殺。殺！唔準咁樣講，因為佢仲跳心經嘅。喂，講下，用咩俾你一語成讖？即係好嘅唔靈，醜嘅靈啊！咁你咪鑊壞一件事咧，係咪？咁所以咧，佢連鸚鵡都殺埋。咁其後咧呢個即係當然啦，扶自己做咗啦，亦都解救咗呢個趙國嘅危難啊！但係解救咗啫，你唔知跟住有咩事情發生㗎嘛？本來咧照道理咧，應該魏王就要查邊個偷咗嗰個虎符，道理係咁啦。當然啦，唔使講啦，喺嗰個宮廷裏面咧，好多人都你唔殺佢，佢自己都自殺啦，費事影響全家啊！咁呢件事裏面咧，本來就魏王都係不了了之嘅。喺佢嘅心情嚟講，算啦，唔好講啦，罷啦。反正咧就解救咗嗰個問題。點解要救趙咧？因為趙國嘅妃子
其實就係魏王嘅同父異母嘅家姐，姊妹咧嚇，唔知佢講家姐定細妹咧，姊妹咧解救咗佢嗰度，佢就唔查救啦，唔查救咪冇事咯，係咪啊？諗住等佢慢慢度過咗，但係呢個虞姬唔係啊，佢又唔知做咩事幹，後宮寂寞10日你都唔睇我。望都唔望下我，係咪？往時你都會朝頭早送完燕窩，夜晚咧又話送燒鴨俾我食，又話咩嘅，又話乳鴿啊咁，今日乜嘢都冇10日喎，點算啊？你唔抄我，我抄你啦，今回咁咪特登諗住係嘛？喺度好似往時咁啦，佢以為啊〜我詐諦咁啊，拎把劍嗱，我請罪啊，我唔啱啦，嗱你嘅咩咧？嗱佢都唔會殺你嘅咧，最多咪揩你兩下，揩都唔會啦。嗰個魏王好錫佢噶嘛，佢就諗住有恃無恐，假戲就真做，你死唔死啦？咁啊，終歸咧就釀成血案，終歸就自刎而死。嗱，歷史上冇講過呢個情況嘅，不過為咗好睇，同埋咧你都有個結論㗎，係咪先咧？咁樣俾佢了斷，所以背後咧，佢突然間掹劍一句冇得再唱㗎啦，鋸完頸就係咁㗎啦。咁啊，跟住嗰個魏王都唔知點算喎，嚇！你叫我點算啊？無神無主啊，唔知點做啊！咁即係咁樣嘅情形。係啊，咁啊真係不愧係編劇家啦，根本就無中生有嚇，唔係歷史嚟嘅。咁就俾你作咗一幕咁精彩、高潮迭起嘅戲，咁係咪好犀利咧？犀利！咁平時我哋睇下虞姬咧，就同阿信陵君做生蛋嘅啫，又俾你諗到啊，有魏王。又俾啲戲啊魏王做，咁呢一幕戲咧真係好精彩㗎啦，咁係好適宜做折子戲啊，係咪啊？絕對係啦！你睇佢正話，你唱到經已手舞足蹈啦，控制唔到啦。好少見啊！阿白老師咁好火氣嘅喎嚇。佢冇辦法啦，你接咗我呢個劇本咧，你就要幾分文爾雅。都要喎！你都冇隔夜油炸鬼都要火㗎啦，你唔火咧冇氣嘅。一定要有火先得，即係好期望咧可以睇晒全劇啦。係啊，呢個曲咧都有啲古老嘢喺度㗎，譬如個桃花宮中版啦，即係講啲特點啦，就係。係啊，呢個桃花宮中版啦，咁就係古腔嗰個咧醉斬疑枉裏面出現嘅，咁咧好耐都冇人用㗎啦，咁我哋咧就將佢攞翻出嚟，咁啊等大家。久唔久啊，重溫一下，唔好將呢啲好寶貝嘅嘢咧就遺失啊嘛，係咪啊？即係咁咯。咁大家覺唔覺得有啲古老嘢喺度，古老嘅味道啊嚇？又有啲好似有少少大喉啊、化腔啊咁樣啦嚇。咁呢啲係同温子華老師歷史作品有少少唔同。咁就咁你都展現一下阿白老師咧，佢原來可以咁，原來可以大喉㗎嘛。係喎。跟下白燕飛小姐嘅阿婆，係啊，白燕仔係學過嘢嘅噃，係啊，飲過2晚夜粥㗎。咁你都要係嘛？你唱到咁上緊，你又真係家沙道店都要搬啲出嚟㗎啦，係嘛？聽慣你咁多，咁你都有啲第二樣嘢賣下㗎，係嘛？咁呢一個《杜甫記》咧，同我哋平時睇開嘅虞姬嗰啲故事又有少少唔同。如果相同，你使乜睇我啫？係啦，咁就覺得有新鮮感嘅，大家都覺得嗬。係啊，係啊。咁就即係好似我哋李後主歸天咁嘅啫嘛，阿芬姐、阿白慶賢唱都係㗎。如果你要係同佢哋嗰啲差唔多，唔使乜聽我哋嗰啲。係冇錯，我成日都係咁講，一定要有新嘅觀點、新嘅意念先好再重寫一啲舊嘅故事。我都係。如果唔係你真係重複，好多人重複白蛇傳寫嚟寫去都係嗰幾幕，咁係一模一樣。我寫白蛇傳，我有啲嘢長肚嘅，講住拭目以待啦。你叫我寫紫釵記，我就唔敢寫啦，因為你一定，我一定啊，唔係你，我一定唔好過佢。我哋又講下第2首啦，
啦。咁另外一首咧就夠鐘係咪？係啊，差唔多啦。我哋要快啲講啦。華中仙嘅秘訣咧就係又係咩咧？因由啊，咁邊個提出㗎？個故事係點樣嚟嗱，嘅？呢個故事咧就阿趙生佢就建議咧喺人白嘅電影就嗰個畫雷天仙係啊，喺嗰度咧就選咗其中嘅一個段落落出嚟嘅。咁我就喺嗰個唐滌生嘅基礎上邊咧，就加鹽加醋啦，加枝加葉啦，咁樣而成嗰首咁嘅曲嘅。係。咁阿趙振宇有冇講聲明係要有啲咩風格啊咁樣啊？有佢其實做呢隻碟嘅時候，佢都有提到就話有啲人白嘅風格係咪？啦都係傳統粵曲，呢個有啲傳統粵曲，但係就係唯美啲同埋悠揚音樂同埋優美嘅，係即係同頭先第一首嘅《杜甫記》係好大分別。冇錯啦，兩首嘅曲咧都係唔相同，因為大家譬如攞咗隻碟翻嚟嘅時候咧，如果兩隻歌都相同嘅話，你會覺得差唔多係嘛？係咪未聽完啊？咁會咁嘅感覺。如果有兩隻唔同嘅咧，好啲。咁呢一段被劫嘅故事係講咩㗎？被咩劫啊？咁咧就話咧，阿趙生扮呢個靚女咧，咁咧就因為有啲知識，所以俾一個道士咧將佢嗰個魂魄就收咗落去畫嗰度。本來咧就想即係強搶佢為妻嘅，咁但係人哋呢個即係白芙蓉唔肯啦，咁所以佢就好，咁我將你放咗落嗰個畫嗰度。咁其後咧呢一個嘅張敏儀咧，其實就係一個即係好似賣菜仔啊嗰啲咁樣上緊嘅，即係仲未得小販嚟嘅，係小販嚟嘅，喺屋企就讀書咁咁啊又去賺多少錢啊咁有一日咧佢就將買咗嘢嗰啲錢咧就去買咗一幅畫。佢見到呢幅畫咁靚嘅，活靈活現喎個人物咁不如買咗翻屋企啦。咁傻下咁焚香供奉咁樣。原來咧一點香之後咧，個畫裏面嗰個人咧，嗰個靈魂咧就會走出嚟。咁日子有功咧，整下咧就同即係新大見到啦，認識啦，係相情數啦咁樣。咁有日咧呢一個嘅道士知道啦，係啦，摸到嚟咧，就想攞翻幅畫，係啊，咁同佢阿媽講話，我想攞幅畫乜咁我阿媽梗係唔制啦，咁知道個仔先啦。咁後來咧咁就將件事咧就託出講俾佢聽，即係阿白芙蓉話俾呢個張敏儀聽。今朝早咧嗰個導師嚟過啦，咁咧就想即係攞咗我幅畫翻去。咁而家點算咧？係嘛？咁我哋有夫妻之名，但係咧就你如何救我啊？咁我開頭就話：不如我哋走啦，一走了之咧，咁唔得喎！你唔可以因為我哋兩個嘅感情放棄阿媽㗎嘛，唔得咁樣㗎嘛。咁要點樣先好啊？係嘛？走又唔得，咁死啦！咁我死都唔得喎，因為我淨係得個靈魂嘅啫，我肉體唔喺呢度嘅喎。咁點樣咧？咁不如收埋佢啦。咁終歸就諗咗個辦法咯。咁呢度咧就有一首曲咧都係值得提下嘅，我用咗咧就一首佛曲萬丈巍峨，咁喺最尾嗰度，咁都係少人用嘅。好啦，咁就我諗大家都有想聽拜慶賢老師同埋趙振宇一齊再唱第二首新曲《華中仙嘅秘劫》，咁就有請兩位。上邊咧亦都咁樣講啦，咁因為咧兩首曲咧唱卡拉 OK 咧都係真係好唔容易嘅，特別係新曲。咁佢哋唱到咁即係有80分咧，都經已係非常之唔簡單嘅。即係好一個説話啦。